哦。阿仔啊，放3次假都係打風㗎喎，呢次放20號又係打風，屌嗰次8號風球又係打風，搞到嗰晚喺酒店過夜，跟住10號風球嗰次又係，7月20號嗰次又係佢放假，啱又唔出得街嗰度，又係好似冇咗成半日。嗰次10號風球係咪幾多點落波我唔知。哎呀，嗰日好似全日喎，好似3、4點先落波，我都唔記得。嗰日冇同阿仔去街嗰日，自己玩節目阿仔。10號嗰次啊，屌你！跟住8號嗰次好彩朝頭早落波，下晝都話可以去街嗰次嗰度。不過嗰2個風都係冇風力嘅，假嘅。嗰個8號嗰個又假，嗰個係啊，下個星期嗰個唔假4包單。啱阿仔23號又係放假，24號我唔知佢係咪連續放2日。如果又係，哇！如果佢23、24放，又係打埋嗰個風，又係逼埋一齊。哎呀！屌而家同阿仔真係有緣啊！真係打完呢個你都放假，嗰個放假又嚟一個咁啊！真係有緣。嗰個年佢個生日都掃興，呢個生日竟然間又打風。之前嗰20幾年嗰啲佢生日都冇風打，係呢個之後。28歲呢個生日竟然間28年竟然間生日預定打風，即係留下最好味個回憶啊！呢到時啊，睇係咪23號人嗰個比較勁啲，第2個係呢個勁啲定嗰個？我上次個10號係啊，嗰次咪輸唔到俾你，又打10月尾先咯。我諗住最多8號佢整10號出嚟仆街。話嚟㗎嗰個橙色嗰個10號啊，我最多3號、8號。阿仔生日嗰個唔會咁勁。如果嚟緊阿仔嗰個都俾你贏埋，即係變咗嗰餐就直情請一嚿水俾你食飯，就唔係同你食，係10月尾嗰個先同你食。如果你話阿仔生日嗰個都係10號波，到時啊，如果俾一嚿水你自己去食飯。佢3個風一齊嘛，有一個就吹唔正香港嘛，嗰兩個勁啲㗎，嗰2個肯定吹香港㗎嘛。有一個唔知好似話消失咗。係啊，出現咗之後，吹出去鹿兒島嗰邊啊，跟住直吹去越南。啱4000啊，咁勁，爭20分哦，都勁啊！哇，3球係咯，哇，係喎，都勁喎。要原身啊！